380尺，3至4人單位，裝修連家私。咁呢一度係個大門口，會爆晒地磚同埋個腳線。咁呢個位置呢，係想揀翻一間房，床呢就係3隻床咁樣擺，然之後呢一度有個獅子櫃去間到頂嘅。咁呢個位置呢，獅子櫃可以個圓弧過去嘅，去到呢個位置就木板間完之後吊堂門啦。咁呢一度有個書台同埋個書櫃。咁床側呢個位置呢，就剩一個衣櫃啦。咁呢度就係一間房。咁去到呢一邊呢，就係梳化，頂就係分體冷氣啦。咁去到呢一度，呢個就係電視櫃啦。咁呢個位置呢，就拉翻過嚟，有個燈槽嘅，頂有燈槽啦。因為呢度會揀翻一間房。咁張床係咁樣擺嘅，然之後床頭呢個位置儲物櫃，因為嗰個緊牆嘅位置咧係好窄，所以嗰度係儲物櫃。再出咗床，3尺嘅床呢一邊擺2尺嘅道頂衣櫃啦。咁然之後用一個獅子櫃去間到頂嘅，咁呢間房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吊堂門，堂門係躺喺獅子櫃嘅後邊嗰度吊堂嘅，上邊有個氣窗。咁呢個位置咧就會擺張書台，再書架，書架係 under 喺嗰個窗口式冷氣嘅下邊啦。咁然之後呢一度木板間房，去到呢度另外一間主人房啦。咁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呢一個就係平開門嚟嘅，平開門去到，咁就係4尺嘅床啦，衣櫃啦，轉過嚟有一個化妝台咁樣啦，都係到頂衣櫃，咁就呢間房啦。之後去到呢一個廚房廁所嘅呢個位置啦，就係個曲直嘅吊櫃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個廚房。咁廚房咧，呢個係門口啦。咁咧想爆或者唔爆，因為唔想見到呢啲磚，但可見嘅磚咧，大概係呢個 area 啦。咁然之後呢度有個電箱啦，電箱呢個位置係擺櫥櫃嘅，再擺洗衣機啦。然之後，因為洗衣機喺呢個位嘅，咁又移翻條喉去翻呢一個位置啦。咁然之後呢一度會整一個曲尺嘅地櫃，包翻喺呢一邊啦。咁呢一個就係擺啲餸啊、剩啊，煮食爐就喺呢個位置，再騰過嚟係洗手盤啦。咁水泥腳左就唔變啦，唔使拆啦，煤氣標位都唔使改啦，就去翻個原位。咁呢條喉會改啦。咁啊，做翻個鋁天花包翻個震嘅，條震230度啦，鋁天花包到250度啦。咁呢一個就係個廚房，之後去到呢一度係廁所嘅，廁所係咁啦。咁廁所就全包嘅，包晒嘅地磚同埋牆磚啊、扶手啊、門批啲門嘅，鋁天花啦。浴室布啦，呢啲全部都拆，咁個馬桶都拆咗佢嘅，馬桶係想改近啲嘅，因為呢隻咁水色啦，但係咧佢近嗰啲啦，唔好睇得出啦。咁然之後呢啲熱水爐啦，熱水爐呢個位置咧會做翻一個吊櫃包住佢，咁呢一個咧鏡櫃就做翻個智能鏡櫃啦、地櫃啦，呢啲全部都拆晒佢噶啦。咁咧會加一個浴屏嘅，浴屏呢個位置咧，咁就騰出少少，因為太細啦。呢個入邊嘅空間係600，出邊係700，可能可以做到出邊少少啦。咁呢啲扶手啊，全部拆噶啦，會細。